你哋有冇試過搭 lift？你哋有冇試過一個人搭 lift？有冇試過兩個人搭 lift？你都話一個人搭 lift 喎，做咩兩個人啫？兩個人搭 lift 係危險㗎，一個人搭 lift。搭 lift 唔單止會俾人拖死牛，仲有好多嘢發生。知咩知？大粒瘡，暗瘡擠出去啦，痔瘡擠出錢啊！咩撩茶雞？喂，我呢條牙個人衞生嚟嘅喎，你咁後生結婚啊，正懵丙啊，開工啦！慢等啊，懵丙壞啊你！正一懵丙嘅啫。行啊，行快啲啊！嗰啲冇路行啊，行呢邊啊！懵丙。老味搭麻雞啊！尋日先達馬嘅4級豉油碟啊，做兄弟嘅嗱臨睇完賣俾你半價啊！睇過未㗎？你睇過賣俾你托咩？對唔對封面啊？唔對封面，我搣斷個頸死！一個唔該，你尋日讓俾我㗎。我尋日讓俾我讓呢啲俾你，咪邊個啊？你冇屈我讓啲咁冇 taste 嘅俾你，好似係喎。邊個 call 你啊？依然條女啊？唔好扮有女喎！哇！咦？好耐喎，粒暗瘡唔痛咩？我講幾多次叫玩耍，唔好玩我粒嘢咯。 sorry。哎呀！搞咗仲細咩玩腰？揾食架撐嚟嘅喎。唔係啊嘛，你靠揾食，你揸兜一次啊！為興趣得唔得？得。揸兜。不過興趣快啲咁解嘅啫。揸兜。唔好玩嗰樣嘢啊！我哋開工啦，即係幾日算人咗僆仔咁樣。唔同嘅咩？嗱，你再講我就叫我老表炒魷魚啊！哇！揸兜。命途滿是得失分界線。唔好唱啊，走細音，你又唔識唱韓唱。古有皇太后，愛若靜溫柔，良花滿。來一滴令你舒服，又美麗又涼快。咩啊？大粒豬超，你兩條粉就喺度搞緊咩啊？唱我歌唔得啊？後邊放啲神神地啊，過去啤啤佢啦。豬下。收到。都唔知做唔做到。聽講你老表啊？你老表又好，我老表又好啊！俾面你啊，我而家。揸住雞糊當住一 Q 你。哇！而家去啊？開工啦！唉，慘過做雞啊！唔係講笑。喂，呢個係呢個。好，唔該你啦。交俾你啊，搞掂佢。交錯考到你老我。表，我老表啊，快啲啊！你難交差，我難交差啊！你要唔好死曬行低抽啦，咁樣。哇哎呀嘢啊打人嘢。快手啊，撳上去啦，唉！哇，寫到亂晒龍嘅。開咗喎。焗頭呢個。我走啲啊你。咩壞啊呢度？私人唔使揾你整啦。走啊！益你啊，上去，仲唔踢我啊？快啲出去！你啲雜技咧，你搞咩嘢啫？咩事啊？我啲啊，老表鬧啊！咩壞啊？真係好公德啊！哇喂，好隨手喎，堅喎！都唔知邊個留低嘅。我攞俾差人叔叔啊你。見教你，你仆街啊！入標你，食屎啦！
2分咗佢。呢個馬，不過咧，我要練要牌喎。唔得，我要練條牌。我結婚啊！你結婚條牌好啲。呀！但係我哥嚟啊嘛，我代練好啲啊嘛。你要揾球。我呢條話，嗱，你呢條，嗱咁啊，鬼你風風無神神啊！有冇人報道？冇人報道咧，就莊家三巴報道。三巴，喂嗱，三巴，多謝我老細。搞錯啊，正邪啲啊！機會報頭啦，機會報頭啊！好你報道，吔屎啊你！而家實開晒行咁。係啊！多謝多謝晒，多謝晒。哇！邊整輯嘢咁勁喎？我走啊，手都處理啊我。咦？你塊嘢都唔弱喎。梗係，唔好掂。家見啊，我兩日尋日跳舞，啲姐姐仔話天份高贈嘅。係嘛？睇睇。係你無寫啊，真係。你啊無寫啊。係似樣啊！係。乜手都報啊！3夫4啊3夫4啊！唉，仆街！我都唔差，3花唔花，啤唔啤？三蛇報道啊！又報道，搞錯啊！吔招啊！唔得啦，得上啲咩？上啲低晒。我快啊！我滾先得㗎。哇！你2嚿就我5嚿，你2嚿就我5嚿。有冇搞錯？我睇牌喎，及住佢哋喎。你及咩？我及住佢攞。你講。我2嚿就你5嚿。我2嚿，你2嚿。你是但啦，真係當殺我咪得。屌啊！真係啊！呢個禮拜唔使做啊！呢個禮拜。你兩隻又喺地盤賭錢，話咗你哋幾次啊？又唔係多搞陣時咧，有冇冷嘢啊？老表，黃生，老表，你1隻2隻俾少啲鑊我孭得唔得啊？個地盤已經趕住交樓俾人㗎啦，仲掛咗喺度賭錢。唔緊要，我哋好爽手啊！我哋手有鬼用咩？依家都唔夠人用。點解唔夠人用啫？我哋個老散咯，玩失蹤，跟住爭2日都唔做埋佢，叫起手叫佢去邊度揾人頂？我係頂埋啦，我頂到啦，老表。頂咩啊你？你用咩頂啊？你知啊，我個人結婚啊嘛，我等錢使，所以老表啊嘛。叫黃絲啊！因為啦，我話我搞錯，我唔開嘢，我有原則㗎，我唔係唔幫你。喂，老婆！喂，我真係買咗。臭鬼明啊！仆街啊真係，啊人哋啊收工啊攬到長期，我又開工啊唔攬就踩機。喂，大佬啊，你踩屎唔好踩上嚟啊！呢度自己地方嚟㗎嘛。我懷疑係你啊咁新鮮，係咪你？係咪你？驗下先。係啊，死人頭啊！撞鬼啊真係。喂，大家有事啊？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。咁驚做咩啫？夜晚開工冇講埋咁嘅嘢啊！信耶穌我唔怕。即係好你裝佢。我裝喺邊度得唔得？喂，唔好講啊！喂，開工啊！早到，死嘅真係。真係麻鬼煩啊！真係。報紙啊嘛。又臭喎，唔知邊度炒啲屎翻嚟。你仲講啊？係啊，咁鳩佬咋？
喂，答咩啲話？咩啊？你頭先冇講嘢咩？講咩？啊，表達唔到自己啊？用手語啊你啊！開工開工。唔攞冇點開工啊？你真係冇講嘢啊嘛？真係冇講？黐線！嚟啊！我請你卡拉 OK 啊！你講有冇講嘢？開工啦！會叫我這刻性慾澎，眼放光，在梨花，人強中離路尾。傻招啊！一諗唔過起打啲遲咗個位數啊，想掂地添啊！幾時打啲啊？你幾時冇話打啲啊？幾時有個打啲啊？你頭先啱啱講完咗。住大粒瘡啊！啲龍頭都想攞摔咗你，我講嘢。唔係嘅，你頭先明明講嘅咧。我知你跟我想同你講嘢啊！唔好話同佢講嘢，老表翻咗屋企餵妻啦，講嘢。唔係嘅，一定係你講嘅，喂，嚟啊！你有乜辦法可以快快聚埋一筆錢，又可以動物園，又可以結婚啊嗱？賣等咧？賣等點賣啊？斷根賣啊！你估你真係可以趌你個屁股啊？一蚊啫，咁有錢收。唔怪之排廁所嗌得咁大聲啊！一定係魔友傷晒你。揦你咁戇，我啲古蹟不知幾結實。咦，睇下魔友黃咁咯，曬咗頭先係賴屎，唔係踩屎係嘛？鬧你塊面度啊！啊！見到嘢啦，係嘅，我幾條腳都行過啊，行路都用腳噶啦，下次幾條脷行過通知我啦。係嘅，今夜唔會有人喺度啊，走晒啊嘛啲人，有嘅，行天邊。你個死鏟，識着你啫，唔死算好彩啦！哎呀，咁堂梯唔會照嚟啊嘛，我可能要俾堂梯碌一碌，好過樓梯碌一碌啊！咁話時話，堂梯每人會碌嚟喎。係啦。哎呀，陰風陣陣，不如走啊！生人唔生膽唔死會。早收工啊！你收皮添就快。哎呀，真係見到嘢喎！有咩嚟？有咩？大爭到身體。